今日2025年5月12日，我由太古站上去柏架山，而家係由太古地鐵站 B 出口起步啦。跟住嚟到基利路公園上山啦。而家由基利路上嚟，接翻呢個偉業順景第二期。今日星期一所以唔係咁多人，所以沿途都好靜。呢個真係想看見大眼中郊公園。起步啦，開始上山啦，好曬喎！又話好涼爽。琴日好涼爽啊！今日柏架山有500幾米高，有排上。寫住大風坳，直上啊！係啦，係。而家要經過條橋啦。路都好多樹蔭，呢條路都幾好行。好啦，到啦，呢個大鑊飯啦！呢個係以前嘅戰時爐灶。以前大鑊飯啦，跟住航拍望望呢個戰時爐灶。呢度就上大風啊！沿住呢個柏架山道就可以上到山頂啦。望返轉頭，呢度可以睇到海景喎。喺呢度可以鬆佢埋嚟，慢慢睇睇先。沿住條路上就可以上到大上嗰個波波啦。到啦，前面有大風坳啦。上到嚟啦，大風坳。嚟到大風坳咧，就有個洗手間嘅。再上啊，大風坳再上。哇！呢個沿途啲馬路嗰啲石咧幾靚。而家上到嚟觀景台有張凳嘅，可以望睇下風景。下面嗰度就係將軍澳。右邊就係發射站，我哋繞過個發射站。小心線啊！哇，要捐過去喎。
會就室啊，好多師奶啊，啱我哋呢度。慢慢得噶啦，小心先啊！落完山而家跟住上山，上山就到噶啦。跟住見到最後竹林啦，到啦，直接到咗標高處啦。喺標高處望出去，見到兩個發射站，即係兩個波波啦。下邊就將軍澳啦。呢個就柏架山頂啦，高532米。上到嚟山頂，梗係航拍遠望呢個柏架山嘅山頂啦。後邊嘅景色係最靚㗎。俾啲樹遮住，而家只係睇到前面嘅景色，就係將軍澳。而家升高啲，可以望到後邊啦。好啦，而家開始落山啦。好似呢個係2星係嘛？你寫話1粒星，但係我唔覺係1粒星咯，頭先上嚟。得啦，你落埋呢度就知道係1粒星噶啦。落山呢條路好多樹蔭，所以非常跣啊，好多聽撞，所以要小心啊！就呢條路落翻嚟啦。接翻今日嘅難度屬於3星，全程9.1公里，過咗4個鐘頭完成，最高上到532米。多謝收睇，歡迎訂閱，再見。